Hello，大家好啊！我又翻嚟啦，因為 TVB 咧最近開咗一個全新嘅真人 show，叫魔音女團，為咗一班咧擁有魔音嘅女 artist 咧進行地獄式訓練，最後咧就選幾個人出道咧，成為新一代嘅女團。哇，咁有堅力嘅節目，肯定要同大家傾下啦。咁喺啱啱嘅星期日，即係3月8號咧，節目組就搞咗個長達4個半鐘嘅 live 直播，據報咧有成50個女 artist 參加嘅。咁今日咧就嚟分享一下首集嘅觀後感啦。喺片頭封面咧，大家應該見到我嘅個人心水咧就係宋婉穎同埋魏樂琳啦，因為我覺得兩位咧真係極具誠意，一陣咧亦都會詳細咁講嘅。而喺今次嘅海選 live 當中咧，亦都有 artist 咧佢嘅觀眾緣咧係更上一層樓，佢就係魏嘉文同埋郭柏妍啦。雖然咧今次嘅海選咧係足足直播咗4個幾鐘啦，但係我反而要俾個 like TVB 嘅一條片直落冇剪接，乾脆利落，夠晒緊湊，好適合而家觀眾嘅口味。我今次咧係會將面試嘅參賽者咧分咗幾個組別嚟做一個分組精華點評嘅，咁可能咧會有部分嘅 artist 咧就冇講到啦，咁先講句唔好意思先。首先咧我係會由整體表現最好嘅組別講起嘅，咁呢一組咧就係叫做小花得獎組，咁個名咧係我自己起嘅。顧名思義咧，呢個組別裏面咧係有 TVB 嘅當家小花啦，近年港姐嘅得獎佳麗啦，甚至咧高規格到咧有3位冠軍級人馬咧，同埋萬千星輝頒獎禮嘅得獎者咧都喺裏邊嘅。今次嘅賽制咧，我覺得真係殘酷見真章啦！參賽者咧係要一次過做齊4個表演，自選歌、rap、跳一段舞，最後咧仲要唱幾句大會嘅指定歌。需要完成咧呢整套嘅表演嘅。咁有人咧就會覺得哇，咁樣好折磨人喎，但係我反而咧就覺得呢個賽制嘅設計咧係一大亮點嚟嘅，因為女團咧其實就係要喺咁高壓嘅環境底下表演㗎啦，你嘅臨場反應啦、體力啦同埋抗壓心態係點咧？喺呢個直播入面咧其實係無所遁形嘅。喺而家咁內卷嘅大環境底下咧，其實咁樣做咧先至係真正考驗得到人嘅。咁喺呢個整體表現水準最高嘅組別裏面咧，我覺得最好嘅咧就係宋婉穎同埋魏樂琳啦。首先咧，佢哋兩位咧都係戰鬥格出場嘅。咁呢個戰鬥格咧係指佢哋嘅外形咧都打扮得好亮麗，真係好似嚟選女團咁嘅 look 上陣嘅，誠意滿分。咁另外咧喺佢哋表演上邊咧，我覺得都係做得好有心思嘅。咁睇翻頭先所講嘅賽制規則啦，其實咧我覺得係有條 formula 咧係可以俾大家去參考嘅。首先咧喺選歌方面，好明顯咧 TVB 係想考大家嘅兩文三語啦。咁如果喺你唱歌都唱得 OK 嘅情況底下咧，我覺得係應該優先去揀廣東歌唱嘅，因為廣東歌係難唱過國語歌噶嘛。而且咧先唱廣東歌嘅話咧，係會有一個提升好感嘅優勢喺度嘅。咁第二 part 咧就係 rap 啦。咁喺 rap 呢度咧，我覺得就睇翻你自己國語好啲啊，定係英文好啲啦。邊一種語言咧，你表達出嚟係比較流暢嘅，同埋唔會有太大嘅口音問題咧，就揀嗰種語言就 OK 噶啦。咁另外跳咧就盡力跳啦，大會指定歌就擘大口嗌就得噶啦。嗰幾首歌真係聽到人有啲 PTSD 嘅，相信有睇佢哋 live 表演都知我講緊咩噶啦。你個腦裏邊只會不斷咁樣回響住 Where did you go 同埋我就回去別引出我淚水，真係成晚咧真係諗起啲歌詞都真係眼淚水都飆。而且咧佢哋戰鬥格上陣咧，其實真係充分展現得出咧佢哋好尊重舞台啦，亦都好尊重觀眾嘅專業態度嘅。咁喺宋婉穎同埋魏樂琳嘅對比底下咧，反而我就覺得莊子璇咧係令到我最跌眼鏡最失望嘅，因為我一直都覺得咧莊子璇係一個叻女嚟嘅，佢係好清楚自己想要啲咩嘢嘅，即係話咧如果佢想做成一件事嘅話咧，佢係知道佢做啲乜嘢係可以成就得到呢件事佢成功嘅。咁所以我只可以估咧，佢真係好驚自己表現得太好啦，咁真係要入圍成團嘅話咧，佢係唔想嘅。可能佢本身就係想自己 solo 去做歌手啦，咁啊唔想去做女團嘅，所以佢喺4個嘅表演環節裏面咧，佢只係做咗3個 rap 咧係直接 skip 咗嘅。咁跳舞咧跳起身亦都唔係好情願，唔係好積極啦。咁你話以佢平時嘅表現啦，同埋佢嘅口才咧，其實 rap 絕對難唔到佢嘅，亦都喺香港揾一首 rap 嘅歌唔係咁難嘅啫，去唱背幾句歌詞。咁所以我覺得咧，觀眾對佢咧其實係期望好高嘅，但係佢嘅 performance 就做得比較 hea 咯。咁難怪咧又惹嚟一眾網民嘅爆鬧啦。
咁再相比之下呢，我覺得就真係要向呢觀眾緣一向都好好嘅郭柏妍同埋魏嘉文學習啦。人哋又攞過獎啦，又拍過咁多劇啦，有一定嘅知名度啦，但係依然呢都係非常落力咁去表演自己嘅，冇包袱，完全盡地一鋪，要做乜嘢環節照做。選唔到嘅話，觀眾對佢哋嘅好感度呢，其實已經係擺咗喺度噶啦。咁 TVB 一樣會繼續俾機會佢哋噶。咁如果佢選到咯，咪當錦上添花咯，多一個範數可以去接商演嚟做，絕對係有數啦。咁接住落嚟呢，就係東張女神組啦。咁東張女神組裏邊呢，我覺得表現得最好嘅就係王家衛啦，因為佢揀咗首呢比較高難度嘅粵語歌嚟唱《月球下的人》。咁歌詞呢係一啲都唔簡單嘅。咁再加上佢平時做東張嘅時候訓練有數啦，我覺得佢嘅談吐對答咧都係非常之得體嘅。咁都係嗰句啦，就算選唔到咧，我覺得都係加分嘅。咁跟住可以講下嘅就係孖邊鄧海文啦，我覺得佢其實真係蠢咗，佢今次係大蝕章。蝕章喺邊度咧？就係佢嗰套衫揀得真係好差。其實佢應該深深知道咧，佢最吸引觀眾咧喺邊度。咁呢度冇任何嘅不良影響嘅引導下，我只係想講，你一定要擺正你自己成個 look 出嚟，你邊樣嘢係觀眾最中意睇你展示嘅，你其實就要喺今次直接咧去 show off 出嚟噶啦。佢個形象咧，除咗係佢自己所講嘅單純傻大姐之外咧，其實佢仲係一個性感嘅單純傻大姐。咁佢今次呢套衫咧真係揀得唔得，而且佢可能真係好想展示自己單純傻大姐呢個形象咧，係有少少 over 咗嘅。咁相反邊個係跑出咗咧？就係喺呢張相裏邊咧最唔起眼企邊邊嘅余可晴啦。咁余可晴咧絕對係今次咧最驚喜嘅發現嚟嘅。雖然咧佢唱歌咧可以話係大走音啦，咁但係佢展現出嚟咧就係我唔怕醜，我有毅力，我堅持唱，而且咧佢個表情又係到位嘅。唱歌嘅時候你睇下佢眯晒眼啦，皺晒眉啦，跟住一到跳舞嘅時候咧轉翻個笑容出嚟，好落力去跳啦。咁到唱指定歌嘅時候咧，又即刻切換翻佢痛苦嘅表情。其實整個嘅喜劇效果咧，我覺得真係滿分嘅。咁咧就會令到啲觀眾覺得，好似余可晴先係單純傻大姐喎。連我咧本身唔係咁識佢嘅，我睇完呢個表演都覺得，哇，呢個女仔咁搞笑嘅，唔錯喎，咁咯。跟住咧就到2025落選港姐組啦。咁我之前咧亦都係做過一條咧關於2025港姐問答環節說話技巧嘅片嘅，所以咧我對呢班女仔咧都幾熟悉噶。但係咧睇完佢哋嘅表演之後咧，我嘅總結就係野心與現實。其實喺娛樂圈咧有爭勝嘅心咧，絕對唔係壞事嚟嘅。好多人咧都好努力嘅，但係 TVB 咧真係唔缺出色嘅女仔咯。咁同前面嘅冠軍級啦、東張女神一比咧，真係立見高效，非常非常之殘酷。咁下面都有啲可以講下嘅，例如李允嫣啦，我覺得其實佢套衫咧係揀得 OK 嘅，係有歌手 feel，佢即刻轉咗個 look，唔係港姐 feel，係歌手 feel 啦。咁揀歌咧亦都係揀得好嘅。佢最神奇咧仲有一樣咩咧，就係佢唱歌真係唔好聽，但係佢嘅拍子咧同佢嘅音準咧又出奇地冇問題。嗱，呢樣嘢咧係算係一個正面嘅亮點嚟嘅，因為而家競爭咁大咧，就係要俾到記憶點啲觀眾，呢個係佢嘅記憶點嚟噶。咁另外咧，我就覺得阿 Barbie 啦，其實我覺得佢笑容好好嘅，感覺咧亦都好單純，又好肯接受評判嘅意見啦。其實整體都幾討好嘅。不過咧，有啲參賽者咧可能真係中文嘅理解程度唔係咁好，對於魔音呢個詞咧理解咧係有啲偏差嘅。魔音咧唔係真係完全五音不全，跟唔到拍子，平鋪直述咁樣讀歌詞出嚟。如果真係太差嘅話咧，對於評判老師嚟講咧，呢個人太棘手啦。咁我收節目組嗰份糧又唔係好多錢，有咁多選擇，我未必要揀一個咧真係好地獄級難度嘅人咧嚟慢慢調教嘅。除非咧就係 TVB 咧，其實本身就睇中咗，覺得你有 potential 噶啦，想安排你入圍繼續去完成呢個真人 show 嘅話咧，咁就會有機會。如果唔係咧，呢一個組別入圍嘅機率咧，應該算係比較低嘅啦。最後畫面上嘅呢一班咧就係 J2 Hands Up 姐姐組啦，同埋星夢星秀組啦。咁但係我就發現咧，好似佢哋咧都未完全出晒場噶，唔知係咪有啲留翻今個星期日先繼續播啦。但係咧出咗場嘅咧，其實我覺得整體表現咧都係相對平淡嘅。
未見到一啲令人眼前一亮嘅表演出現咯。咁記住啦，都係嗰句，做真人 show 咧，最緊要係咩咧？就係要有記憶點啦。咁當然啦，我喺網上亦都睇到有啲人係有討論到嘅，例如阿波波啊、玲玲姐姐啊，仲有胡敏芝啊，揀咗首零分咧，我覺得呢首歌都揀得幾好嘅。咁所以咧，最後我會將 Hands Up 姐姐組咧同埋星夢星秀組咧放入去觀察名單裏邊。如果有佢哋嘅後續表演咧，會再更新一集嚟講嘅。總嘅嚟講咧，娛樂圈咧機會係得一瞬間嘅啫，你有準備做得好，觀眾嘅眼睛係睇得到。